滿得滯啊！係咯，攞個筆嚟啊！攞個筆嚟啊！先係。邊度有筆？一係就飲水都飲到啲傻，點解飽晒啊？有筆啊！應該好啲啊，咁樣。舒唔舒服啊？舒服啊！我呢筆毛真係乾淨佢哦。攞嚟啊！哇！做咩啊？浮油乜㗎？又嚟變垃圾缸啊！哇！咁樣就唔飲水應該好少少。飲唔飲啊？先生？啊？唔飲？唔飲？少少啊！少少啊！放多少少。佢好驚，好驚水泡啊！飲噶，飲不過都要死去嗰只㗎。飲到佢個阿表，你筆出嚟做咩啊？去飲水啊！飲到飽晒啊！呢個係咁排咁飲水。佢係要跑啊！係啊。開水流嘅。有啊！嚇？哦。我收你出嚟喎。